嘿，小朋友，你知唔知道喺好耐以前，四川呢一個地方有一個超級厲害嘅王國，叫做古蜀國。不過呢個王國突然消失咗，就好似變魔術咁唔見咗啊！直到最近喺1930年代，考古學家先至喺一個叫做三星堆嘅地方揾到呢個神秘王國嘅遺址。今日就等我哋一齊嚟一場穿越時空嘅大冒險啦！三星堆出土咗好多造型誇張嘅銅面具，可能係代表住祖先神或者係神靈嘅形象。佢哋帶有強烈嘅古蜀祭祀色彩，通常唔係俾人佩戴嘅，而係用喺祭祀、懸掛或者係安裝喺木質身軀上供奉嘅神器。跟住帶你睇下鎮館之寶青銅立人像。戴住高冠，身着住3層刻滿龍紋同鳥紋嘅華衣，有專家叫佢做中國最早嘅龍袍，而人像手裏面握住嘅物品更加係未解之謎。呢個金面罩係貼喺青銅面具上面，好薄嘅金箔，得0.02至到0.04厘米。呢個金像就係用金箔包捲喺木心上面，刻咗被視為古蜀皇族徽嘅圖案。出土嘅仲有唔少比較寫實嘅人像，唔通古人就係呢一個造型同埋呢個樣嘅？呢個扭頭跪坐青銅人像，相信就展現咗古蜀人最真實嘅人體形象啦。呢個咁可愛嘅陶珠，相信係古人整俾小朋友玩嘅玩具，仲有小陶人，相信都係玩具嚟嘅。跟住不如一齊睇下啲考古嘅片段啦。呢度仲出土咗好多嘅器皿，同其他好多唔同嘅器具，你估唔估到佢哋嘅用途呢？多謝收睇我哋嘅短片，記得 like 我哋呢個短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